晒。做咩一個人喺度咁傷心啊？嘥晒。依家有個位租俾人都好啊，攞嚟做車房一流嘅。你諗多咗啦。電埋喺上面嗰度。算啦，唔開心嘅嘢嚇就唔好講啦。我哋講翻啲重要嘅嘢先。喺呢段片開始之前，有啲嘢想同大家講翻先嘅。可能有啲觀眾已經發現我哋嘅 channel 已經變成 GT Rider， 我嘅 channel 將會有啲新嘅改變、新嘅嘗試。我哋將會做啲試車嘅影片啦，請啲車友上嚟講下佢哋嘅感受，仲會拍一啲帶有實驗性質嘅影片，務求俾到個新嘅體驗大家。不過做任何嘢之前，首先戴翻個頭盔先。我哋嘅試車片絕對唔會帶有專業嘅數據同埋分析，只係會以有趣同埋出車形式，用最真實嘅感受去話俾你聽。身為一個普通嘅車主，到底對呢一架車呢款車會有啲乜嘢嘅睇法同埋體驗？適逢大阿佬2026年又出咗新款啦，喺冇乜大改動嘅情況之下，到底呢架車會係點呢？如果中意我哋嘅片嘅話，希望你可以撳個 like， 俾 subscribe 同埋撳下鐘仔去支持我哋，令我哋嘅 channel 可以繼續走落去，做更加多好嘅優質影片俾大家睇。好坦白講，呢個自動撻車係我當年買大 R 嘅其中一個好大嘅誘因嚟嘅，因為實在太有型啦！你撳一下個掣就可以放手，等佢自己幫你撻車喎。喺 AI 未盛行嘅年代，17年已經有，我覺得呢個真係一個好劃時代嘅新科技，好有科技感㗎。老實講，老米又唔同講法啦。嗱，啱就示範咗啦，一件着車啊！知你叻叻啊，單手搞掂啊，樣樣。喂啊，唔使撳實啊，又要撻又要成，撳一下可以鬆手解放，同埋有樣嘢仲係好中意嘅，佢係依家呢啲車咧仲未換 keyless， 我係比較中意實體匙。keyless 咧真係好老實，多樣嘢壞嘅，好多都壞嘅喎，Yamaha嗰啲又壞，啲 X-Max 啊。波灑啊，嗰啲 keyless 都會壞，好奇怪，所以實體匙係好開心。市區啦，開停停咧，始終佢係一部比較大馬力同埋大 CC 嘅車啦。但係感覺上咧，因為佢啲電控嘢多啊，以前嘅車咧開停停咧，覺得哇，好似就嚟死火，或者太衝啊，前面部車一揼停你又哇好辛苦，好似好攣氣咁樣。依家啲車咧真係〜好似打機咁樣，太易上手啊！同埋佢有自動保有啦，好多嘢輔助你啦。如果係一個新手控制嘅，我覺得都完全係冇問題嘅。好辣腳啊！你辣唔辣腳啊？我而家就係開緊 Red Mode，因為就太熱啦，我唔敢開啲超勁嘅 Mode啊，真係咧架車會爆炸啦！而家幾多度啊你？95度，咪搞錯？而家幾多度啊？仆街！我103度啊！我哋隔撚住手套都覺得熱。好過分啊！我頂！我而家已經咧辣腳喺呢個位咧，如果唔着 boot 咧 ，Suzuki 好開心嘅就呢樣嘢，散熱好好嘅。104啦 ，Oh my god！因為我以前有玩過 R6嘅，但 R6咧的確係冇咁熱嘅，對比Yamaha嘅車 R1 都係嘅。佢哋啲 design 好得意嘅，佢啲熱氣會吹住隻腳嘅。打下路咧，啱啱兜喺大埔揸入嚟啦，鹿頸再出翻嚟都未着過風扇嘅，佢溫度都 keep 住90幾度嘅，都冇着到風扇。嗱，一摸落去咧，同杜卡迪比咧，根本上依家開始已經凍緊㗎啦，已經係涼啦。如果冬天揸咧，係唔會 feel 到嘅。你就算夏天揸都好咧，你多數都係嗰個副浪位啦，係腳位啦。都會比較有啲熱氣烘出嚟咧，一定有嘅。我揸咁耐都好咧，好少見佢過100度嘅。基本上去到99，啱啱 hold 到100、98度啦，佢就會着風扇一吹翻降翻，佢就
基本上係呢個 range 㗎啦。如果唔係個水路出咗事啊，或者啲水箱水太耐冇換咧，基本上佢降溫處理得係幾好嘅呢部車。對於喺極端天氣下駕駛大 R 嘅新手駕駛者嚟講，我諗我都算係有唔錯嘅經驗嘅。喺我揸大 R 之前都有揸過750嘅，我覺得其實佢哋兩者嘅熱量真係唔係話爭好遠。我覺得以一個能夠可以喺30幾度烈日當空嘅情況之下揸德吉利嘅人嚟講，大 R 其實真係唔係算好熱嘅。你可以喺30零度烈日當空之下，着住冰袖啦，同埋着住一啲薄嘅衫啦，去揸呢個大 R 嘅。反觀你揸住嘅德吉利，呢個時間3月幾20零度，喺高速公路都係辣腳，所以我覺得大 R 係一架可以喺夏天都揸得嘅車嚟嘅。105度啦，我使唔使停一停唞下105啫，幾多先要停啊？我106啦，仆街啊！快啲啊！佢唔係想直接上啊嘛？佢唔係話停低嘅咩？Oh my god！已經係佢嘅主場啊呢度。哇！冇咁快啦，大佬。哇！再講下操控啦，佢咧係靈活嘅，因為車重佢都係近200嗰啲嚟㗎啦。實質數字我唔係好記得啦，因為我唔係好記數據嘅。但係佢俾我感覺係輕嘅，左右你落彎啦，佢會好肯跟彎跟你個人落去嘅。至於你做少少重心偏移，好似頭先咁揸車咁啦，你唔使特登去推軚，唔使做其他動作，擺幅啊，唔會話一種令你好驚嘅感覺啦，即係唔會一下跌你落去啦。去到大山啊，玩大山嗰啲咧，呢個指向性係會跟得幾好嘅呢部車。有啲再 hardcore 嗰啲師兄咧，即係玩得有磨下包啊啲咧，我覺得大 R 絕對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嚟嘅。你又玩開揸開大 R 咧，會明我講乜嘢嘅。架波跛都幾有速度啊，落斜真係唔可以睇少。我真係諗起 TVB 嗰個打靶仔啊，而家佢頂住天王笑咗。打靶仔。操控上面我冇乜太大嘅感覺，但係對一個新手嚟講，我覺得大 R 係可以俾到一個好安心感，亦都可以俾到一個好輕易嘅激進駕駛體驗新手嘅。會觸發前面部相機啦，速度。擺相機我。試一段路仔俾大家睇下佢個加速力啊！喺前面等啦。喂，唔使咁快嘅。係啦，大 R 話去就去，我呢啲追極都追唔到啊！哇，啲彎靚到〜收翻慢啲先，同埋哇對鏡都唔可以太快啊！原來嚟啦，第2個彎都唔見人啊！咩事啊？咦，對鏡唔實，記快攞實啲先。吊喇叭，吹歪嘅。再講下車嗰啲配置啦，佢原廠翻嚟標配就上落快排噶啦。我自己習慣啦，因為如果慢速揸咧，一波上2波咧。快排車咧，都好挫下嘅，個角咁樣會挫咗一下。如果唔想有呢啲情況咧，我通常都照拉幾粒子先嘅，一波上2波。通常如果夠快啦，你過咗起碼6-7千轉打上啦，你踩落去嗰下先唔會有呢個頓挫感。但係如果去到後邊2波、3波、4波上6波咧，你就唔會有呢種頓挫感嘅。佢原廠有個指標，你幾多轉踩會好啲嘅。
但係呢啲通常都係跟個人習慣㗎啦。我自己習慣咧，就算你慢速都好咧，你個高波、低波、落低波，你個轉速唔會話低到去2-3千轉咧，佢係唔會特別挫嘅。如果係一個新手控制嘅，我覺得都完全係冇問題嘅。關於新手呢樣嘢，你唔係信佢係嘛？梗係信我啦。我覺得以一架10零個嘅公升車嚟講，大家佬所有嘅配置已經係非常之抵㗎啦。唯一嘅美中不足，我覺得係佢個上嘅快排係有少少棘下棘下。以我而家揸 Ducati 1199嚟講，上快排其實真係喺歐洲車嚟講係可能先進啲嘅，尤其是可能10幾年前人哋已經做緊。但係以日系廠大 R 嚟講，有咁嘅效果同埋操控呢，我覺得已經係冇乜投訴㗎啦。車佬起步，唔好咁啦，唔好咁啦。唔係，我唔係講笑，講真，我初頭斜佬起步我都撲過街，即係對新手嚟講係唔簡單嘅。唔好斜啫呢度。佢同埋有個自動補油啦，上波落波都好咧，佢自動同你補500轉落去，補一補啖油落去咧，佢個頓挫感都會再低啲嘅。如果你已經習慣咗快排咧，唔係好想揦個吉力子咧，你就要接受佢頭嗰2個波係會一定會挫啲嘅。最緊要個德架要落咗嚟啊！如果唔係收皮嘅，係啊，搞掂。講下架車外觀啦，佢原廠色，我本身已經好中意啊！佢仲有啲黑色賴啦，佢係獨立係20年呢一代咧，一款咧先有呢隻色嘅，我第一眼已經好中意㗎啦。但係大家佬啦，咁多年咧，佢都係單頭燈嘅，呢個係比較多人詬病嘅地方啦。咁多其他廠啦，都係雙眼或者杜卡迪呢啲好似一體式嗰啲咧，佢就冇做到嘅。但係去到新年份少少17年打後啦，就加翻2盞微燈咧，就殺食好多嘅。其實個樣真係個車頭咧係對比起而家新嘅啲 R1啊，嗰啲大佬係真係爭啲嘅。佢整體造型係叫做落後㗎啦，我覺得。因為佢太多年冇轉過樣，就算依家最新款嘅大路啦，去到26年啦，佢而家最新款出嗰部咧，佢都係多咗2隻翼嘅啫。其實佢外觀係冇變過，係同埋一條好核突嘅原裝喉，你唔改佢咧，係真係我覺得係好核突嘅。所以係外觀係平庸啦，但係佢玩上係好開心嘅一架車嚟嘅。外形呢啲嘢咧就好睇個人審美嘅。講真，當年一開始睇到大 R 呢架車嘅時候，我覺得個車頭係有啲難接受嘅。始終嗰個圓形嘅好似鑽石燈又唔係鑽石咁樣。不過其實佢講得啱啊，嗰2盞微燈咧係真係好改變到個車頭嗰個設計嘅。至於我覺得其實佢最靚嘅其實都係個尾咯，個尾燈其實係好 OK 嘅。一架公升車嚟講，佢夠細架啦，夠 slim 啦，個座高亦都唔係好高啦，所以我覺得喺日系廠甚至歐洲廠嘅公升車嚟講咧，佢真係算係一架好親民嘅車嚟嘅。佢嘅樂趣絕對係俾到你，但係如果你好追求外觀嘅咧，我覺得好多人唔中意佢嘅原因咧，都係佢個樣嘅啫。其實啊，好似好虛幻啊，我講得啊，即係一句講晒好渣掂。車女嗱。我覺得啦，呢個攝位咧已經係叫做4大廠最好坐嗰個嚟噶。你睇下，屌 R1 嗰啲得個釘釘，呢啲坐咩？真係比較舒服噶啦，同埋都唔會點跣嘅。啊，如果後座坐咧，我其實最舒服係佢噶啦呢部。唉，車女車人呢啲就算啦，我應該唔會噶啦。其實本身咧係想買 V4 嘅，不過唔好講啦，呢啲咁鬼熱，真係好彩冇買到，即係想買單座車唔車人啫嘛，係咪先？啊，諗翻起喺沖繩嗰個遊車河係咁樣，好撚過癮，我諗住有太陽。而家準備點樣食嘢啊？戴住頭盔。你冇睇過卡卡西咩？火影忍者，你一擰轉就擰轉件嘢就食咗㗎啦！你擰啊，你擰翻嚟，已經食完啦，隻碟都食埋。
知唔知點解我今日揸得咁慢啊？因為啲油真係好撚貴，好撚貴。啱啱入爆一缸200幾蚊，之前200蚊都唔使。個人嚟講，其實係幾懷念揸大 R 嘅日子嘅。如果我唔係對德吉利有情意結嘅話，我諗真係會 keep 住架大 R 嘅。佢真係架好車，不過冇辦法啦。德吉利喺樣貌上真係太吸引啦，對唔住啊，大 R。換晒胎仲唔同我解鎖，一直路，哼！大 R 佬蝦我彎佬，以為我換咗部 AK 唔夠你嚟啊！好啊！